好啦，觀眾們大家好。今日呢，時間嚟到咗下晝嘅4:20嚇，19度，又降咗溫啦，廣州。好啦，今日呢喺邊度呢？而家呢，我係喺倉邊路嘅路尾啊，接住呢個東風路啊。今日呢，打算帶大家呢由呢個東風路呢度啊，咁呢就會沿住小北路行上去。跟住你行過去環市中路度睇一睇啊！今日呢，天氣稍微呢，又冇前兩日咁靚啦嚇。前兩日呢，就偶爾出下太陽，今日呢，基本上呢，都係咁樣陰陰沉沉。嗱，咁而家所在位置咧就喺東風中路嚇。嗱，咁首先咧，東風中路最大嘅一個變化咧，就係咧佢上邊嘅天橋啊，拆到七七八八啦。特別係咧，德政路橫跨呢一個東風路嗰條天橋咧。其實咧就係好早之前已經拆咗㗎啦。嗱，前面呢個位置咧就冇天橋㗎啦嚇，即係接駁去法政路嘅天橋咧已經拆除咗。係一條八爪魚式嘅天橋嚟嘅，冇咗啦。咁嗱，我哋面前呢條咧，估計咧喺好快啦，可能喺年底咧應該都係會拆除嘅。點解要拆咧？一個考慮咧，可能就係市容市貌啦。第二個咧就係其實咧過街咧後邊咧就會有地鐵嘅隧道啦。咁咧要保留一下咁靚嘅天橋上邊嘅一啲景觀嚇。四季咧佢啲花嘅顏色都唔同嘅，所以咧要好好保留啊。據說嚇，真係據說係要拆嘅，具體係點咧？後邊先知。呢條咁靚嘅過街天橋啊，馬上就要拆啦！拆咗有啲可惜嘅。嗱，前面呢個對住嘅位置，以前呢都有一條天橋㗎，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就係呢個位置，已經拆咗啦。咁下邊呢度咧，俾大家睇下啦。呢個係正骨醫院嚇，正骨醫院隔離呢度咧，應該係要起一個地鐵站㗎嚇。已經基本上起好啦，就撐上邊咧，搭個建築物咁樣咧，就 OK 㗎啦。點解我會覺得呢條天橋咧，佢拆咧係有可能咧？因為咧喺馬路嘅對面啊，不遠處其實咧就有一條天橋啊，幾乎係一模一樣嘅。嗱，大家睇到嘛？所以咧極有可能咧兩條保留一條。咁呢條咧咁啱又喺呢一個地鐵站上面啊，咁所以咧其實我感覺並不是太有必要啦。呢個叫倉邊路站啦，屬於13號線第2期，據說年底咧就要落成啦。好啦，呢度咧係小北路啊。今日咧主要我哋行一行小北路啊。呢邊咧屬於係廣州嘅舊嘅 CBD 啦嚇。咁其實咧周邊都幾多寫字樓嘅。嗱，包括我哋隔離呢度有一個咧越秀城市廣場啊。不過咧講真啦，隨住咧我哋嘅 CBD 咧往東遷移之後，呢邊咧基本上啲寫字樓咧都好冷清啊。
都有，企業都喺度嘅，但係咧大部分嘅一啲高淨值嘅企業咧，高新科技啊，包括啲金融啊，包括啲搞科技嘅，基本上咧都唔再係喺呢邊㗎啦。相對比較傳統嘅做貿易嘅，做一啲其他產業嘅，可能咧就會比較守舊啊，中意喺呢度。一般呢啲企業咧，其實都唔中意搬來搬去嘅，特別係啲傳統嘅比較大嘅一啲企業啦，無論係外企啊，定係民企都係。咁所以咧呢邊啲客戶咧，其實就我哋之前啦，因為我係做地產㗎嘛，所以咧都研究過下。咁咧你係想撬動佢哋咧，好難嘅。佢哋係唔會睬你㗎。而家呢度咧就係兆北路。咁兆北路咧，其實講真咧，就屬於係比較值錢嘅地段啦。主要因為有學位啦，其次就係生活都好方便。假如咧呢個倉邊路地鐵站起好咗之後咧，咁呢邊咧後邊就會更加值錢啦。因為咧兆北路呢個地理位置咧好在咧，佢去邊度都近啊！佢天河咧可以行環市路一條直路去到啦。如果佢要去河南海珠區咧，過咗呢條橋或者講唔過呢條橋，直接咧喺法政路嗰個位置咧轉上去東濠涌高架咧，又係一腳油就到啦。去老城區更加唔使講啦嚇，呢條橋一過就已經去到中山四路啦。咁所以咧去邊都非常近啊。所以咧呢邊咧算係一個有得天獨厚嘅叫做地理優勢啦。又有名校啦嚇，我身後嘅就係兆北路小學嚇，呢度俾大家睇下。然之後咧，生活上邊咧，老城區嘅氛圍又有，去邊度都好近，所以咧就呢邊咧啲房價一直都好貴，冇平過啊應該講。呢間係錦泉眼鏡，老字號，喺廣州開咗好多年啦。1950幾年就已經有㗎啦。我覺得咧呢邊而家最大嘅變化咧，應該就係虹橋街啊！之前咧我哋都去睇過，虹橋街嗰邊咧有一個新嘅一個叫社區中心啦，好似叫小石集係嘛？咁啊嗰邊咧就起咗一個新嘅咁樣嘅小中心嚇，跟住咧會有少少聚到人氣啦。可以咁講。距離上次過嚟呢邊咧，應該都講緊幾個月之前㗎啦嚇。嗰陣時咧，呢個全運會仲未開。其實可以適時咧，又同大家過去睇下。但係今日咧，我哋就唔行去嗰邊。今日咧重點睇一睇兆北路啊！
基本上冇咩變化。對面嗰間麥當勞啦，已經好多年㗎啦。變化比較大嘅，應該咧就係我哋右手邊嘅呢個位置啊。呢度以前係越秀賓館啊，咁而家咧唔係叫越秀賓館噶啦，改咗名啦。因為咧就重新咧翻修過嚇，然後買咗俾希爾頓啊，我冇記錯嘅話。係，而家係買咗俾希爾頓啦。咁啊，佢叫做越秀賓館希爾頓格瑞精選酒店啊，好靚嘅喎。嗱，如果有啲觀眾嚇，我哋翻嚟廣州咧，想懷下舊咧，都可以選擇呢度啊。咁啊，名頭上就叫越秀賓館嚇，冇變嘅，但係咧個餡就唔變咗㗎啦嚇，變咗希爾頓酒店啦嚇。都可以啊，比較新，價錢啊我冇睇過，我唔知道幾多錢啊。跟住呢邊咧就係越秀北路啦。越秀北路我哋冇幾耐之前睇過啦，依舊係有權有勢嘅人住嘅地方嚇，非常之安靜、非常之舒服嘅一個地方。對面呢，就係越秀公園啊！大家睇下啦。越秀公園呢，呢個門呢，成日都會有唔同嘅裝飾㗎。咁啊，過年呢，佢哋會裝得比較喜慶啲。呢個呢，就係非常之出名嘅小北花圈。小北花圈呢，仲係整嚿石喺嗰度㗎，中間。全场面包蛋糕7.8折，7.8折。面包甜品新鲜现做，欢迎进店选购吧！即买1根小本店又有优惠了，活动高还挺小北路咧最出名，亦都係最叫做有年代感嘅地方啊，就係北苑酒家啦。咁咧北苑其實喺最近呢2年嚟講咧，都係非常之網紅嘅一間餐廳啊。咁啊話網紅咧好任性嘅，聽講佢哋咧朝早11點鐘先開門嘅，果然係啊，俾大家睇下。正常營業時間11點到下午2點半，晚市5點到9點半。星期6日至假日先會開早市啊。
9點到10點半，而且呢，好任性嘅，仲要加收10%嘅服務費。犀唔犀利？咁啊，北苑酒家呢已經係屬於係文物保護單位。點解話佢網紅呢？一嚟就係話佢任性啦，淨係做午市啦，朝早冇得食㗎，周一到周五。第二個呢就係佢貴啦，同埋呢大家覺得佢嘅庭院式嘅呢一種叫做環境啦即係呢種叫做花園式茶樓啊，其實喺廣州呢真係唔算好多㗎啦咁所以呢就受到好多人嘅追捧啦，特別係近呢2年，好多啲遊客呢其實都會冒住佢嘅明星呢過嚟食㗎。咁你話食品出品如何呢？我唔知啊，因為排隊排得太犀利啦，所以呢，如果大家翻到嚟廣州呢，咁如果你有好深嘅情結啦，就話我一定要嚟呢，咁你可以嚟。如果唔係呢，其實我唔太建議。因為咧，佢可能一朝早排隊咧，可能會排成幾十個號、上百個號，排隊排1-2個鐘頭咧，都唔會話一件好出奇嘅事好正常嘅。呢邊咧係17中咧都整靚仔晒啦而家。咁所以咧，唔係話唔想推薦俾大家，確實係因為佢排隊排得太犀利啦，所以咧大家有選擇性咁樣去選擇咯選擇性地考慮啦唔係非佢不可嘅，因為你話食物咧都係大同小異嘅啫。不過啦，我真係好有情結啊！真係以前成日嚟飲茶，想嚟回味一下、懷舊一下，你 OK 嘅。不過咧，盡量早啲嚟啦咁你11點嚟咧，即係你踩點咁時間嚟咧，可能就要等一等啦你如果12點先嚟咧，我估計係食唔上噶啦。行到嚟依度接近翻呢個環市中路咧，其實就非常能夠感覺得到有一個氛圍咧，就係呢邊咧外國人會越嚟越多點解？因為咧呢邊係外國人聚居嘅地方登封社區，咁好多做外貿嘅，好多想打通翻國外生意嘅，咁一啲人咧就會喺呢邊聚居做生意啦。咁廣州2個地方咧，外國人係密集程度最高嘅，一個係三元里，另外一個咧就係薛北路呢度登封社區。對面咧嗰棟大廈咧，一陣間俾大家睇下，全部都係做外國人生意嘅鋪頭睇到嘛？基本上咧招牌都會寫晒英文咁咧商場咧，我之前都路過一次裏邊咧全部都係非裔嘅外國籍人士，非常之誇張。嚟到呢度咧，你特別係行到入去登封社區嗰邊咧，即係馬路對面咧，就會好似出咗國咁。
外國小哥喺度踩電雞添喎，犀利嘛！嗱，咁呢邊呢，相對嚟講呢，交通就冇咁利索㗎啦嚇，就車啊、人啊、電雞啊都好多。而家都好先進喎，呢啲交通勸導直接咧有欄杆喺前面攔住啲電雞，唔俾佢衝啊！因為咧，如果喺呢度衝過去對面咧，就真係好牙煙㗎。呢度有3、4個方向嘅車咧，佢如果佢夾硬衝嘅話咧，咁你又唔知邊度會失驚無神咧，衝部車出嚟啊，可能真係會撞親嘅。所以咧，其實呢一種咁樣嘅勸導光咧，非常之有必要。大家見到呢邊咧，車流非常之密集㗎，而且車速都好快。嗱，前面咧又喺度做緊整治工作啊！我哋咧又有幸啊，目睹咗呢一幕啊！前方啊，喺度做咩咧？喺度收緊電雞啊！電雞違停啊！喺度收緊啊！其實我覺得幾好啊，因為咧好多咧啲電雞啊，特別係喺呢度呢種咁樣嘅地鐵口啊，咁咧佢哋會亂咁放、亂咁停啊，咁所以咧其實對於即係叫有序咁樣去管理咧係好事嚟嘅。行到嚟呢個位置咧，又係一個外國人密集嘅地方啊！聞到好濃嘅香水味啦，因為呢邊咧有肇慶大廈嘅位置啊，有非常多嘅一啲中東嗰邊嘅餐廳，而家辣全部都係。佢哋咧比較鍾意喺呢邊度聚集啊，吃喝玩樂。包埋做生意啊，都喺呢邊。咁同埋咧喺對面嗰度，亦都有一個商貿城啦，都係佢哋聚居嘅地方，都係吃喝玩樂啊，同埋做生意嘅地方。土耳其餐廳啊，基本上都係土耳其餐廳。我哋行出去望一望對面啦。我所講嘅就係呢一個商貿城啊。裏邊咧基本上全部都係同外國人做生意嘅，做外貿嘅多啊。呢個位置咧就係環市中路啊。土耳其燒烤，我食過一次啊，其實我覺得都非常之正宗啊，味道。咁唯一問題就係價錢有啲貴，同埋佢哋啲份量好大。好啦，咁咧基本上咧，我哋就今日咧就帶大家簡單咁行咗一下呢個小北路
嚟到呢一個越秀中路啦嚇，啊唔係環市中路啊，咁咧時間唔算話太長啊，呢一期主要都係帶大家睇下咧廣州嘅一啲道路嘅新面貌啦。過年之後咧，呢邊咧就確實係靜咗好多。呢度去到環市中路啦。我自己感覺咧，外國人都明顯少咗好多，冇咁多人啦。唔知係咪都同最近啲局勢有啲關係啊？好啦，嚟到金鷹大廈呢度，咁我哋今日嘅視頻咧，暫時睇咁多啊！如果大家唔想錯過我哋每日更新內容咧，記得要點一個訂閱啦。好啦，我哋係每日都會更新視頻嘅，千祈唔好錯過啦。今期咧暫時睇咁多，下期仲有更精彩內容，千祈唔好錯過咯喎！我哋下期再見，拜拜。